佢而家呢度話每一個花瓶係會賣嘅價係25% 嘅 off 啦，咁個 discount 呢就係140蚊嘅。然之後佢而家再用1000蚊去買兩個花瓶，佢問你個 change 係幾多，即係問你佢可能找翻嚟嘅錢係幾多嘅意思。咁先要揾嗰個 market price 先啦。咁 market price 呢就係我哋乘翻25%，就會係等於140蚊嘅，因為佢而家嗰個 discount 就係140蚊啊嘛。然之後佢 total 個 discount 嘅 percentage 呢就25%，再直接乘就 OK 啦。然之後就可以揾得到係個未知數，即係個 market price 係等於560蚊嘅。咁然之後我哋要揾個 selling price 係幾多，因為佢係用1000蚊買，但我哋要知道佢個 selling price 一個花樽係幾多㗎嘛，就唔係直接用 market price 去計佢，即係嗰個花瓶嘅錢幾多錢，所以個 selling price 呢就係560蚊，再減翻140蚊就等於個 selling price，所以就係等於420蚊嘅。然之後兩個花樽，所以就420乘2就係840。咁佢用1000蚊買，再減翻840蚊，就可以知道我哋要找翻160蚊嘅。咁所以就係 A 啊。